好多客人咧喺買樓嘅過程都會糾結，究竟要地方大啊，定係要交通方便呢？要生活度定係要價值度呢？咁雖然咧呢度位於新界，但係今日同你揾到一個單位，可以滿足到好大部分嘅客人三大完美要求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去睇睇。青龍頭有個外形好特別，呈半弧形露台嘅屋苑，佢係呢區真正嘅大宅。所有單位實用面積達到1743至1958尺，全屋苑只有48伙，每一戶都向東南。我哋先入單位參觀下先。咁室內主要係英倫設計，全屋用上真雲石。喺天然陽光大海下襯托出高貴嘅氣息，感覺就好似每日浸浴喺陽光同大海氛圍之中。飯廳放置咗雲石飯台，更加突顯出大宅嘅格局。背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巨大廚房，做到完美收納，仲可以俾你盡情大顯身手。精緻嘅吧台同飯廳完美咁同廚房區分隔。走廊牆身掛滿生活嘅點滴，你會深深感受到家嘅溫度。房間嘅闊落度簡直係小朋友嘅天堂。第二間房空間一樣好十足，每間房其實都可以放到6尺床㗎。洗手間都係用上全真雲石，顯出業主對單位嘅要求同愛惜。屋主嘅珍惜度對買家嚟講都係一種放心。最驚嘆呢就係主人房嘅闊落度，唔需要你改間隔，亦都唔需要犧牲一間房。最後呢間房係屬於寵物嘅小天地，亦都係愛嚟擺放雜物，所以佈置就簡單好多啦。同戶主一開始由傾談了解到拍攝，俾到我一種溫馨又優雅嘅感覺。由小朋友去到寵物，都感受到歡樂同愛，氛圍個感覺就非常之好啦。最後帶你參觀屋苑一個好特別嘅花園。如果對青龍頭或者以上嘅單位有興趣，記得隨時聯絡我 Carol 過嚟參觀啦。